年11日嘅首爾之旅呢，咁就開始咗啦。我喺14號嘅凌晨呢，就會搭飛機去韓國首爾。我嗰日嘅 outfit 呢，就着咗一件 one piece， 係非常之寬鬆嘅，同埋一對夏威夷。有咩經濟過草經濟客位？經濟有神威。我哋會俾佢睇機位，係睇機位。幫我睇埋。我哋啱啱俾人哋坐咗我哋個位，經過一番波折，入去睇跟住語言不通嘅情況之下，雖然有好多韓仔，但係我好興奮嘅感覺。竟然俾我見到技術者們，真係超級中意，因為想睇好耐。呢一個係我嘅飛機餐，頹頹地，但係都食住先啦。落咗一層之後呢，你就會揾到一間叫做 Spa on Air， 咁喺入邊呢，就可以蒸呢一個汗蒸幕嘅，大概100蚊港幣左右啦。我哋而家呢，就離開呢一個 SPA 啦，因為呢，我哋啱啱入邊唔俾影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冇錄到。咁我哋浸完啲溫泉同埋啲嗰個咩啊汗蒸幕之後呢，就成個人好眼瞓好攰啦，跟住就喺佢啲地下呢，有啲墊咁樣呢，好多人都喺度瞓嘅，跟住就瞓咗幾個鐘。我而家仲係好眼瞓，但係需要返酒店。落咗機之後呢，就可以喺機場入邊揾到71，跟住呢，你就可以買一張 T-money， 即係好似香港嘅八達通咁樣，跟住呢，就可以去入錢噶啦。一次性交通卡售票機，您選擇了充值交通卡，請將交通卡放好。請選擇充值金額1萬元。充值中，請稍後。充值已完成。如需發票，請選擇發票發行按鈕。之後呢，就去搭地鐵去返市中心啦。就到間酒店啦，唔知間酒店係點嘅呢？問題係我哋未揾到酒店啊！邊度㗎？哎呀 ，KP 啊 ，KP Hotel 係啦，係佢啦，揾到啦！你明唔明白我嗰種感動啊？咦？入口喺邊啊？哇！有咩樣衰得講？入錯酒店，仲以為自己間酒店好靚，原來係呢間，自己嗰間嘢叫咩名都唔知。自取一腳，仲要搭埋入去。呢間呢就係我哋嘅 CMSE In-store， 係啦，應該同啱啱嗰間兩回事嚟嘅。我仲喺度影人哋，我哋唔係。창인이 오케이 I find 오케이 11 find 이메일은 익스페디아 이 사이트는 익스페디아 Expedia, yeah. 오케이 11 체크인 係啊，好似見到啲韓國人都係咁噶。辣醬係最重要嘅，知唔知？冇太多㗎。咁我哋求其揾咗民宿樓下嘅一間食店呢，就食咗呢一個冷麵啦，同埋
牛肉飯，幾十蚊就可以食到啦，價錢非常平，同埋好好味。Yes, only tonight. OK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Yes 有陽光啊！咁落完機呢，我哋就會重新再上妝，再剩翻少少時間呢，我哋就去一轉明洞睇下有咩買。我哋依家呢，就諗住仲有少少時間，就去明洞嗰度 shopping，食下嘢。好啦。咁我去韓國之前呢，我就發現咗一個好好用嘅 Apps， 叫做 Korean Subway。首先呢，就喺度揾呢一間食抹茶噶啦，因為我係一個抹茶控嚟噶嘛。咁想知詳情就睇下一條片啦。跟住呢，就行咗一陣明洞啦，咁我真係太掛住呢一間 Star101啦。喺 A0嘅對面就會揾到，原來佢真係出名賣平衫嘅，因為係30-40蚊港幣就有一件超級好質素同埋韓國製嘅衫。好啦，以下片段呢，就係我送俾 EXO-L 嘅手信啦，睇下揾唔揾到你哋中意嘅偶像啦。街上面有都好吸引嘅零食，可惜我哋已經好飽。韓國時間10點啦，而家咧我哋好乖咁翻屋企啦。我冇買啲甜品上屋企食啊，梗係好啦。唔係屋企，係酒店，係我哋嘅屋企啦。不過叫做因為住咁耐，整住我哋屋企啦。呢間咧就係好多韓國人都好中意食嘅，買呢度嘅 macaron ice cream 啦。咁佢主要咧就有呢兩隻嘅，呢兩隻味。咁我哋諗住咧就一人一半咁樣 share，因為都有少少飽啦。你睇下我哋剩翻5000蚊韓幣咋，快買啦！係啦 ，Oops， 佢比較自動啲嘅。我哋好型㗎呢個，我哋可以數一數。唔講個 number 俾你聽，唔話俾你聽。收尾啦！哎呀，sorry，撞到人哋間房先，快啲閂門。如果唔係啊，咁地解開到啦，你傻噶？唔記得咗。好，唔好踩上嚟先。Macaron ice cream。Hello，咁我哋見到呢一個民宿上面呢，就有個天台嘅，咁超正啦，有個木製嘅台咁嘅嘢啦，俾你可能食下嘢啊、飲下嘢啊、吹下水。咁呢，我哋就會每一日買到嘅嘢呢，就會喺嗰一日嘅嗰條片你呢，就做個 review，即係
純粹俾大家睇下我哋買咗啲咩。咁其實呢，我哋都唔係去咗啲咩地方嗰度 shopping 嘅啫，純粹係呢間民宿嘅地下附近一啲商鋪嗰度。第一個呢，我就買咗一個染髮劑啦，佢就係好平嘅啫，即係唔使80蚊港幣。因為我幾中意佢呢，有啲灰灰地嘅綠色，灰綠色。咁因為我之前上咗嗰啲色呢，就唔夠錢啦，咁我就諗住試下呢一個睇下得唔得。如果得再同大家講。跟住咧喺 Olivia Young 嗰度咧，就呢個都係 Olivia Young 嗰度買嘅啫，就買咗一個 dry shampoo。咁佢咧就係噴咗出嚟咧就有啲粉狀啦，因為我見到佢噴咗出嚟之後唔會令到我個頭更加傾嘅，同埋唔會話特別香嘅。同埋啦，韓妹勁中意敷嘅一個叫藍色嘅 mask， 咁其實就唔係香港買緊嗰隻阿凡達面膜啦。咁雖然都係藍色，但係韓妹敷嗰隻咧就冇粒粒嘅。呢一個咧就正正係冇粒粒嘅，係 Free Man， 真係好多韓妹都成日 po 相用呢一隻嘅。咁我終於買到啦，大概係70蚊港幣左右啦。跟住咧就買咗一個有啲韓國嘅 blogger 咧都推介嘅，係 Full Cover 嘅concealer 啦，買咗1號色，跟住就買咗2粒眼影仔啦，除翻開都係35蚊港幣1粒喎，仲要係幾上色。佢嗰個顏色叫做，佢個名咧就叫做 Mono Eyes 嘅 eyeshadow， 買咗2粒，你咪都有買啊？我都收咗啦。係啊，收咗。之後咧，我哋兩個咧就一齊買咗一個唇膏彩啦，叫做佢個刷頭咧係有啲似 YSL 啊嗰啲咁樣嘅唇彩嗰啲刷頭，佢叫咩？幾錢8000咯。係咯，佢50零蚊港幣一支，佢係超級上色。我哋兩個咧已經係即刻用咗，同埋咧佢係測試過咧超級不脫色嘅。你買咗啲咩咧？琴日你冇買嘢？係啦。仲有 Polulu 嘅呢個膠布。創可甜。咁咧佢就因為隻腳咧刮損咗啦，咁就買咗個 Polulu 嘅膠布。幾多錢啊？900won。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嘅 review 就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睇啦，拜拜，聽日見。到咗呢一個旅館嘅天花板，咁所以有一個好正嘅天花板。仲同你講，民宿入邊咧係有個天堂嘅。我唔敢睇，我真係唔明點解可以咁。O K。天台係。